a smile on my face, lost in the rhythm, finding my pace. Books on the table, a cozy space. It's a beautiful day, it's a beautiful day. 一樓花園有咩好啫？除咗可以種花養魚、BBQ 之外，其實都冇咩太多一無是處嘅嘢。關鍵點就係佢除咗可以使用得到咁多空間之外，仲有一個問題係價錢貴啊嘛。但係今日咧就同大家揾咗一間維港灣一樓大花園嘅，性價比超高，而且聽講咧呢間屋仲要係使咗差唔多接近一半嘅樓價，即係差唔多30幾萬去做呢個裝修。維港灣咧到家陣咧，其實已經收樓已經有2年幾時間嘅啦。咁樓宇咧其實都好新淨。具體呢間戶型係點咧？嗱，我哋依家睇睇呢個鏡頭先啦。前面呢個位置咧就完全係屬於我哋依家現時拍嘅呢套單位嘅花園嚟嘅，空間夠晒大。目測咧大概差唔多接近有成200個方，側邊個位置亦都有嘅。呢個空間咧你可以擺放一啲自己喜好嘅綠植啊，種下啲咩木瓜樹啊、龍眼荔枝啊咁樣樣，跟住咧放啲盆栽啊，擺個魚缸位喺樓下呢個位置，都不知幾寫意嘅。空間就有咁大啦，個價位係去到幾多咧？我哋最後先公佈下。成套單位嘅戶型設計咧，佢係屬於一個3房戶型。嗱，我哋從側邊嘅門入嚟咧，就睇翻呢度咧有個洗衣房嘅空間啊，正咧所有嘅衣物咧喺呢邊洗完之後，可以攞去戶外呢個花園位去晾曬嘅。成個客廳嘅部分咧，約莫差唔多接近係25個方度啦。業主咧，佢依家因為要出國，所以咧成套單位咧，除咗冷氣機之外，所有我哋依家現時見得到嘅嘢，啊基本上都係配齊嘅啦。咁真正嘅入戶門口咧，就喺呢個位啊，呢個位係大門口嚟嘅。咁入到嚟空間之後咧，我哋睇翻成個客廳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依家所見得到個區域啦。飯廳嘅位置做好晒酒櫃嚇，有個雪櫃位喺度。廚房個空間咧，約莫差唔多接近係8個方度咁上緊啦。上下嘅櫥櫃、吊櫃啦，加埋抽影機、燃氣爐啊，呢度仲有個雪櫃，全部齊晒嘅。咁我哋依家現時見得到個飯廳咧，約莫坐4個人、5個人係問題唔大嘅。橫廳設計，成個側邊咧就係我哋啱啱望到個花園位啦。咁啊視野咧非常之好嘅。出邊嘅採光通風度係絕對 OK， 業主咧其實都好貼心啦嚇，自己喺呢個側邊嘅位置咧，亦都做咗個梳化凳。朝頭早起身喺呢邊沖杯咖啡、飲杯茶，你都咪話幾寫意嘅。電視機咧用嘅應該係75寸嘅小米電視，智能語音開關嘅。咁我哋睇下戶型先嚇，呢間就係主人房嚟㗎啦。主人房咧係帶套房嘅，咁依家有一張1.8米嘅大床啦、衣櫃位啦嚇。包括智能房嘅呢個洗手間位啦，就基本上見得到啦，乾乾淨淨、企企理理。畢竟交樓嘅時間咧，亦都非常之短，所以成間屋咧就好新淨嘅。牆身咧，業主全部採用咗一個硅藻泥嘅嚇，呢啲位置咧全部做咗燙金嘅畫面，效果非常之好，有啲似牆紙，但係絕對會比牆紙襟身。咁睇翻另外2間房啊，呢一間咧就係細房啦。亦都係望得到後邊個花園景嘅。呢張床位咧就去到1.6米，咁啊一個大嘅衣櫃位。成個房間嘅空間咧，約莫係差唔多接近有成10個方度咧。飄窗台未計下，飄窗台嘅位置咧，亦都係可以欣賞出邊外圍嘅視野景觀嘅。咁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洗手間位啦。咁啊馬桶區又好，包括淋浴間又好，依家現時都好乾淨企理嘅。另外一間房咧，可能業主本身咧住嘅人就唔係太多，做咗間書房，做咗個影音室嘅。咁呢個位置咧亦都擺咗張床，後期如果假如有朋友嚟咧，亦都可以瞓下覺。閒日咧自己喺度睇下 video， 或者係打下 game 都幾舒服嘅。2台顯示器添喎，緊要到。咁所以咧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今日所同大家介紹嘅。成套單位咧就係94個方，咁咧3房2廳2衛設計。總價52.8萬，成個戶型咧就非常之實用，而且裝修亦都係揼咗真材實料嘅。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隨時 WhatsApp 聯繫我，或者聯繫我大陸嘅 WeChat，
進行一個詳細嘅了解。喺呢邊咧，同大家溫馨提示一下嚇，因為我哋拍嘅二手樓咧，通常都會揾啲相對較筍嘅單位去同大家介紹嘅。如果假如有興趣嘅，盡快去進行一個實地嘅勘察，因為佢賣嘅速度係非常之快嘅。OK， 下一期咧再幫大家拍一拍更多嘅樓盤資訊先，拜拜。了解咗咁多，點個關注先嚟。